菜啊咁樣食，就唔係話好似你平時教我哋啷口唔係，咁樣。我直接咧就係因為之後係好好食嘅，我直接咧就撈早餐，我一定食椰子油，到而家咁都係咁多年之後都係嘅。咁點樣用椰子油去食之後咧就啊譬如你早餐咧，我咁多年都係會食啲番茄啊，番茄剝咗皮之後，稍微生，如果用生嘅咧就直接加椰子油，唔係一般嚟講我都稍微用啲油炒一炒，炒咗之後，因為一定要有油咧，嗰啲番茄裏邊啲茄紅素咧先可以俾你吸收到，咁先我哋先幫到我哋嘅身體嘅。即係我咁大個男人，咪用2羹椰子油，番茄切片又撈啲椰子油咁樣，其他要食嘅嘢譬如菜啊，咁你都可以加埋落去食咯。咁樣就一日食2羹到咯。咁如果女性好似你咁樣，你1羹咯。後來好多讀者都寫信嚟話，我發覺佢哋兩公婆都係膝頭哥痛咗好耐。咁嗰時候咧，仲有一樣嘢係可以喺藥房買得到嘅，係專門醫你嘅呢個膝頭哥嘅，但係治標不治本。佢哋話冇用。咁後來咧就食椰子油，咁都係大家都好翻晒。